請翁主席，多謝陳翁主席咧，可以為我哋欣賞賽事啊！家姐嚇，對制嘅比賽啦，話到明啦，其實咧就係有接力嘅成分嘅。咁而家我哋見到第一位咧已經衝緊上去啦噃。其實爬呢個包山咧，唔係大家想象中咁容易啊！因為你見到咧好多嘅平安包咧，其實有少少遮住咗大家嗰啲落手落腳嘅位置咧，你好難拿捏到邊一下先係拉到最實淨去掹自己上去或者撐自己上去。但係話好未完咧，有好多隊伍已經上完第一個隊員，開始落緊嚟咯喎！冇錯，呢邊已經咧有兩隊啊，已經係慢慢已經落緊嚟啦，分別就係5線嘅中國澳門攀山總會啦，同埋6線嘅港九水上漁民福利促進會已經落緊嚟啦噃。咁落嚟亦都係啊，除咗快之餘，最緊要都係安全踩穩陣先，慢慢落。係啊，其實咧有時咧咩啊，上山容易落山難係嘛？正正就係呢個原因啊，因為我哋嘅安全設施啦，落山嗰時咧我哋都有個安全扣㗎。哇！好快脆，珠海市攀岩協會搶包山隊已經第一位隊員落得晒嚟未先？嗱，落晒先計㗎。好啦，落晒，準備換人啦喎。係啦，隊長已經咧幫佢拆緊個安全扣，加油，唔好緊張，最緊要快。好，拆完手之後，第2位就上啦嚇。有時其實好緊張啊，最後尾嗰1-2步咧先至覺得最難啊。咁啊，而家海燕體育會 B 隊亦都開始換隊員啦。哦，呢邊啦。好，深圳市登山戶外運動協會亦都準備第2個隊員會上去啊！佢哋亦都係我哋呢個接力賽上屆嘅冠軍嚟嘅喎。哇，係！哇，好快脆！真係好似爬緊呢個出道賽咁樣喎。你好似行緊平路咁樣，哇！上就上㗎啦，完全違反咗呢個地心吸力㗎！佢哋哇，好快脆！深圳市登山戶外運動協會落緊嚟啦，馬傑咗最緊要。哇！大家俾啲掌聲同佢哋繼續加油！喂，呢邊珠海市攀岩協會搶包山隊咧都落緊嚟咯喎。呢邊都落緊喎。好緊張，好緊張。係啊，落到剩翻1/3，你嗰邊咧？哇！我都係1/3喎，而家咁真係要我哋幫你睇清楚。嗱，要計晒2隻腳踩實晒落個地下度先至為之完成㗎。嗱，唔好心深圳市登山戶外運動協會呢邊準備落隻啦！加油加油啊！好，我呢邊珠海市攀岩協會搶包山隊亦都完成咗啦！完成咗嘅隊伍之餘咧，亦都繼續啊！我哋支持緊仍然比賽緊嘅隊伍啊，繼續努力！加油啊！合力體育會啊！我哋繼續俾心機爬上去嚇，跟住我哋呢邊咧，亦都會有呢個海燕體育會 A 隊咧，我都見到咧，佢哋慢慢咧都已經係落緊嚟啦。長洲潮州會館呢邊亦都開始慢慢上緊去。完成埋佢，冇問題啊！係啊，海燕體育會嘅 B 隊咧，亦都係緩緩落緊嚟啦！加油加油，最緊要安全。OK。好，攞到個包，最高嗰個開始落緊嚟啦！咁啊，其實咧，即係睇佢哋好似蜘蛛俠咁爬上去啊！你話如果我同你阿信去爬上去嘅話咧，我諗都係即係冇眼睇我。我還可以，我擔心你啫。唔係喎，我話晒都係趴石底嘅喎，話俾你聽，唔好睇先喎。即係因為手腳嘅協調，唔係淨係話手力拉自己上去啊，隻腳都負責撐上去，即係手腳嘅協調啊，好緊要㗎。當然啦，體力亦都係其中一個主要因素。小心啊，跣咗唔緊要，踩翻穩陣。好，跟住我哋呢個珠海市攀岩協會啊，而家7號線啊，長洲東堤新村1隊咧，亦都係攞到嚟啦。長洲東堤新村2隊呢邊亦都即將會完成埋第2位隊員嘅賽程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大部分嘅隊咧都已經係完成咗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係睇下，繼續幫佢哋打氣啦！現場嘅觀眾俾啲掌聲，鼓勵下。即係雖然女子運動員個身體係輕啲嘅，但係其實所需嘅氣力咧，都絕對不比男運動員輸蝕啦嚇。
能夠上到最高已經好叻㗎，但係我哋頭先同阿 Sarah 研究過咧，你望落個塔底度，第一步上到其實已經好叻㗎，都唔使話上到幾高。係咯，其實由地面啊，你淨係爬上去攞第一層嘅包咧，都已經唔係一件易事嘅，其實。加油啊，我哋嘅運動員嚇！所以你上得去咧，喺我哋心目中咧已經贏咗㗎啦，加油啊！加油啊！我哋呢個長洲東堤新村2隊。落嚟，逐步企穩，慢慢落。海燕體育會 A 隊加油，穩陣。係啊！哇，好似佢哋而家有個小型比賽咁啊！呢邊兩個落得嚟好激烈啦！加油啊！合力體育會，終點在望啊！就嚟落到嚟㗎啦！加油加油！嗰啲打氣聲啊！合力！海燕！加油啊 A 隊！呢度緊張過爭冠軍啊！好似。冇錯。中國澳門攀山總會咧，到落到嚟啦，恭喜晒！好，我哋睇翻呢邊啦。臨尾嗰幾步先最緊要啊！仲要係提神，繼續集中精神㗎。其實咧，接力賽咧，即係一啲都唔簡單係嘛？又要講合作啦，又要講自己嘅表現嘅。海燕體育會 A 隊安全着陸未咧？好，完成！海燕體育會我哋長洲東堤新村2隊啊，加油！亦都成功安全着陸。加油！加油！啊！現場嘅打氣聲啊，繼續唔好俾佢停啊！加油啊！咧其實係好緊要。加油！仲爭少少啫，知道攰嘅。係啦，但係我哋有體育精神啦，我哋俾啲掌聲去鼓勵啊，上課啊！係啊，仲爭幾步㗎咋，我哋快啲上！Come on！仲爭少少，最緊要穩陣。冇錯。好嘢！俾啲掌聲，俾啲掌聲。完成晒，堅持住，堅持住。堅持。亦都要保持頭腦清醒啊！冇錯。即係如果俾我嘅話，我諗我已經暈低咗上邊啦，真係。所以咧，真係。精神要話，即使你暈咗喺上面咧，我哋班組都有好多嘅拯救隊已經隨時候命㗎。我哋安全措施做得好足夠。冇錯，係啦，大家知道啊，我哋咧其實咧總會咧都花咗多心機時間啊，大家諗咗點樣去幫大家爬到上去之餘啦，安全措施咧都係做足嘅。睇完咁精彩刺激嘅比賽之後咧，咁不如大會喺度計緊分啦。